邊個足球明星你好中意啊？邊個？可能哇！第時加入港足啊，知唔知啊？冇計啦，港足掂啊，但係要生力軍。表演下俾你哋得唔得啊？呢度好多謝你哋即係提供咗嗰個地方，所以就有呢個機會實現呢個室內足球場，係我哋嘅一個夢想。我哋喺天水圍 set up 咗嘅，都差唔多10年咯。好嘢，一個地方係啊，係啊，所以佢哋有個 proposal 入咗俾我哋。我哋一直都係用康文署嘅場地啊，做遮場。係啦，做租場同埋都係 outdoor 咯，所以都等半啲唔緊要啦，即係我哋相信堅持就有㗎啦。室內咧，俾小朋友真係好好，家長係好開心，又睇得舒服。呢個家長好好啊，之前有天水圍支持到我哋嚟九龍。係啊，追住支持個家長。我哋個概念就希望唔係淨係嚟練技術咯，反而係練到佢身心發展。弟弟就最緊要學規矩，因為佢好中意玩，見到個波咧乜嘢規矩都唔理衝，教練咧就會即係調節翻你就要守規矩。我哋都有做慈善活動嘅，小朋友可以幫手派飯，其實主要都係俾小朋友知道踢波之外，我哋都係有接觸到社會，同埋可以最緊要係玩到比賽。咁呢度就話我哋嘅 product 啦，我哋暫時就 target 幼稚園同埋初小，幼稚園都比較少呢類型嘅足球訓練，希望嚟緊都可以多啲同唔同嘅幼稚園合作到。將來足球運動嗰個發展好大好大，呢班小朋友好多係啊，未來嘅新力軍。